隨時一燶咗咧就又苦又硬嘅啦。咁你見到呢個狀態，我哋只會咁去啷佢，變咗焦糖法。我哋睇色水嚟做人，你見佢哇深啡到開始黑咯。叻仔牌非常簡單易做，亦都好豪賣，夠晒大件嘅焦糖布甸就係咁嘅樣啦，都唔錯㗎，夠晒簡單，一家人食就啱晒啦。喜歡食譜記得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頻道啊！咁先多謝大家支持啦。就係咁嘅樣，幾樣材料整到，希望大家中意啊！簡單嘅家庭食譜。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歡迎又翻到嚟叻仔廚房。今集我哋咧就會整一個好多人都中意食嘅日式焦糖布甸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就會做一個家庭版嘅。相信好多網友咧都食過啦，多數都係圓咕碌啊或者三角形嘅。咁我哋今次咧就會做一個家庭版，就只需要用一個咧焗開嘢嘅人就會好多時候都會有呢個模具嘅。咁所以咧就呢個就普及啲，而份量啊方面咧大家可以放心嘅。咁我哋都睇晒啲材料噶啦，咁啊除咗我哋啲雞蛋喺度游緊水之外咧，其他其實都喺晒我哋眼面前噶啦。咁所以都材料嚟講就簡單，但係當中裏邊啊，即係譬如你做焦糖咧，好多失敗嘅元素嘅。嗱，識做嘅人就叫易做咯。我呢啲唔係專係做甜品，但係如果喺公司做嘅就一定得，因為啲器材啊、器皿啊，全部都工業用，有晒方有晒比例噶嘛。咁啊，梗係更加容易做啦。但係家庭版梗係聽我叻仔自己去調配一張方便、簡單、份量又好準確、容易記嘅方嚟去做啦。咁我哋唔多講，先去做咗焦糖先。焦糖嘅做法，我哋咧最好就選翻一個平底鍋，因為咧水量會平均啲啊，受熱亦都會平均啲，橫切面大啲啊嘛。之後咧我哋準備砂糖，呢度100克，非常之咁容易記嘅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水，水嘅份量非常之咁緊要。咁我哋點樣去稱佢為之好咧？水嘅重量啦，咁啊呢一個我哋用個磅嚟去做100克，咁我哋水咧就係40克嘅，我哋用克嚟去計算，因為咧你一定要 over 佢30% 以上，即係100嘅話，你 over 30% 以上咧，你個反沙機會咧就會大大咁去減少嘅。咁啊落糖先定係落水先都冇所謂，我哋唔開火住，倒晒呢度100克嘅砂糖落去先，揚一揚開佢平均啲。咁水40克我哋落埋落去，咁啊落完水嘅同時咧，我哋唔加火咧，我哋可以揚一揚佢，等佢咧啲砂糖咧絕對係受晒水，即係啱啱好近乎係平晒，咁就 OK 啦。即刻咧我哋就開翻一個中火，咁期間嗱呢個中火啊嚇，開翻細少少先。咁期間千祈就唔好攪動佢，即係例如係用呢個咁嘅筆啦，因為一攪動佢嘅時候咧，又係有啲化學嘅作用咧，令到佢會反沙嘅。咁我哋第一件事咧就要溶晒佢先。喺加熱嘅時候咧，可能你會見到，咦咁咪唔平均啦。我哋唔攪佢可以點做咧？我哋可以篩一篩佢，篩佢就冇問題嘅。但係你攪佢咧就有問題啦。OK， 當我哋加熱到去咧呢個地步開始變黃嘅時候咧，大家就要小心啦，因為佢開始就會進入咗一個焦糖化嘅階段。咁我哋咧要等到佢開始變成深啡色，咁切記嗰個火力咧真係唔好話太過大，因為你隨時一燶咗咧就又苦又硬嘅啦。咁你見到呢個狀態，我哋只會咁去啷佢，咁佢就唔會話咁容易反起啲沙，同埋我哋啲砂糖咧已經係徹底溶晒，所以反沙呢樣嘢咧都真係幾麻煩噶，所以就寧願講多少少俾大家聽啦。嗱，咁而家你見住呢個 on the way。現在進行式咧，佢係黃得好快嘅。咁我哋繼續咧，要等佢再去深色啲。眨下眼，你睇下啲煙勁到不得了嘅。咁啊，呢個時候大家小心嗱，我哋望一望個色，睇下夠唔夠深色。如果唔夠深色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再去加熱嘅。咁我覺得呢個地步咧，已經係真係徹底咁去變咗焦糖化。同埋咧，你會聞到好香嗰個味，因為你唔夠焦咧，佢做唔到呢個顏色嘅。咁如果呢個時候你可能見到啲糖咧比較係少啊，唔夠結身嘅，你可以撞翻啲熱滾水落去嘅。所以睇情況啦，冇話一張方走天涯嘅，我哋睇色水嚟做人。你見佢哇深啡到開始黑咯喎，咁就 OK 啦。做起咗嘅焦糖咧，我哋可以攞隻匙羹去刮佢咧，佢都唔會話有一啲沙喺度噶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即刻熄咗個火佢。呢邊咧我準備咗少少嘅油啦，落翻少少落去呢張廚房紙度，攞翻個器皿，咁啊方便啲咧。一陣攞嘅時候咧就會焗完容易啲攞啦。咁我哋輕輕掃一陣生油落去，但我哋喺呢一邊咧直接喺呢度嚟嘅。
我落晒落去嗱，咁我哋即刻咧喺佢未凍之前咧，我哋就要做翻個樣，等佢更加之均勻嘅咯。咁我哋咧就要將呢一個 pan 咧就咁放埋一邊，由得佢凝固咗呢一個焦糖先。當我哋做好咗一個硬均均嘅焦糖咧，其實已經係成功咗一大半啦，凝固晒㗎啦。咁呢個就係嗰個焦糖布甸嗰個頂啊。咁你一加咗熱啊，或者溶咗，咁佢咪會溶出嚟，咁咪好流心嗰個 feel 就係靠呢一個焦糖啦，同埋有啲咖啡嘅味道咧，就係都係靠焦糖嘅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要做一個好簡單嘅份量啦。咁啊，用咩牛奶都冇所謂嘅，呢啲係全脂比較香一啲。咁啊，一支1000，咁我哋咧好簡單地咧就落500毫升，咁啊方便大家個份量容易啲記啊嘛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即刻嗱，我已經洗乾淨咗個平底鑊啦。有啲網友咧就話：點解你個平底鑊點解會嘅雪平煲啊？點解會 keep 得咁靚咧？因為我好少話用鋼絲刷散佢嘅。咁啊，建議大家都係用翻啲白潔布啦，因為呢啲梯煲啦叫做好容易散啲鐵粉出嚟，所以盡量都唔好用鋼絲刷。咁你又會 keep 得到佢閃靈靈啊咁樣樣啦。咁啊，即刻加熱，用個中細火就 OK 嘅。咁加熱嘅時候咧，我哋只需要用翻個中火啦，呢啲細細哋嘅火。咁啊，加熱到去幾多度到咧？大概80度左右啦。開始嘅你會見到佢起味啊，滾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熄火噶啦。咁啊，即刻做埋其他嘢。咁雞蛋方面，我哋用幾多隻？5隻，係啊。咁啊，好多時候咧，有啲人會落呢個雞蛋黃㗎。咁我哋唔好理啦，費事咁麻煩啦，又蛋黃又蛋白咁。我哋一次過用5隻嘅雞全蛋。好處咧就係冇咁黃，係啊，冇咁黃，同埋咧唔使話呢個又溝色啊嘛。其實基本上咧蛋黃咧就要嚟攞色嘅，咁所以有啲人用淺色嘅雞蛋黃啊。我呢隻就偏橙啲嘅雞蛋黃，我求其嘅啫。咁發蛋嘅時候咧，盡量都唔用蛋發咯，用筷子。我哋發得勻就好噶啦，唔使發到咁痕嘅。越發得痕咧，你做出嚟嘅效果越多氣泡啊。我哋最緊要係撈勻晒啲蛋白就 OK 嘅。撈到佢咧，啲蛋白你見唔到佢起到一柱柱咧，咁就差唔多噶啦。咁啊記得順住個時針去啦。之後我哋準備咗100克嘅砂糖，咁啊落埋落去。攪勻咗啲糖之後咧，我哋安全啲咧就喺呢一邊落翻個西落去。之後咧就再去隔一隔佢，睇下有冇啲糖咧未用得晒咁啦。咁啊有啲渣啊啲雜質，我哋先隔咗佢一次先。跟住我哋就睇翻呢啲牛奶啦，嗱起晒味啊！我哋啷一啷佢，一滾起我哋就可以熄火，我哋直接就落埋落去咯喎。嗱，咁我哋呢一個布甸漿咧就已經係做好咗啦。跟住我哋就可以攞翻呢個焦糖出嚟。咁我話懶得就懶啦，用翻呢個格再去隔多一次。咁你見到佢有呢一個泡泡嘅時候，我哋咪去飛一飛佢咯，叫做揾個火槍去辣一辣走啲泡。之後我哋就可以喺上面冚翻張保鮮紙，咁我哋輕輕捏住佢 OK 啊，漏少少氣都冇乜大問題嘅。最緊要係冚住個面，以防佢係乾水啊咁樣樣嘅啫。焗爐嘅準備，我哋就撳預熱，大概咧140至到150都 OK 嘅。咁我今次咧就會用150預熱咗佢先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喺呢一個鋼盤度加個竹笛落去。如果你喺出邊做嘢咧，就可能會加啲防線嘅紗布啊咁樣樣咯。咁我哋再放埋一個布甸上去先。之後咧，我哋用一個方法咧叫蒸焗法，我哋咧就落翻少少滾水落去呢個盤度，咁樣咧就會保持到唔會話咁乾啊。咁呢塊竹笛咧就係以防佢線啊咁樣樣嘅啫，一陣攞出嚟。咁我哋就試下較熱風對流嘅烤焗45分鐘，150度，我哋即刻開始。45分鐘啱啱過咗，我哋即刻開嚟望一望佢啦。喺個盤上面啲水咧蒸得都七七八八噶啦，所以咧建議大家咧就有咁多就俾咁多啦，因為加咗熱水落去咧可以保持住下邊個底咧冇咁容易燶啊。咁我哋而家望一望佢，嗱我個火咧都比較大啊，個面咧就冇咁滑啊，因為咧如果你個火力細嘅話咧就冇咁谷咯。係啦，不過都唔緊要嘅，我睇佢個樣咧都好成功噶，已經凝固晒嘅。咁你熬一熬佢，你見佢咦差唔多，咁就 OK 啦。直接咧，我哋可以喺呢一度咧就試埋俾大家睇。個鐵砂掌係唔同啲嘅，都真係震騰騰，都好香。嗱，我好有信心嘅，因為雖然佢個樣可能唔係咁靚，但係咧你睇個結實程度啊，一吉落去咧都係好軟身嘅。
咁啊，你只需要校翻140度嘅火力，慢慢去蒸都 OK。哇，都真係震騰騰咁樣。咁依家呢個狀態非常之咁熱嘅，咁我哋咧想加快速度咧，就加翻盆水，咁去鎮住佢。咁啊，當佢冷卻完之後咧，我哋先放翻入雪櫃，隔翻佢1晚或者3-4個鐘頭冷卻咗咧，我哋先至可以揭曉佢究竟佢嘅焦糖做成點啊！咁我哋聽日先再見啦。喺呢一度再吉俾大家睇下先，睇下，哦，好鬆軟啊，唔係講笑，布甸嗰個質感真係唔同啲啊！各位網友午安啊，又過咗1日啦。嗱，經過咗冷卻啊，放涼咗之後咧，咦，個樣樣衰咗喎。咁我呢度咧點解崩咗咧？我偷咗少少嚟食，個味就 OK 正嘅。嗱，咁啊即刻嚟睇下個面，睇下而家呢啲好好食，我啱偷食咗少少嘛。焦糖味一定夠。反出嚟睇下先。我特登換咗隻碟啊，咁啊希望成功啦。大鑊，見到啲好勁嘅嘢嚇，咦？似乎真係得得地喎，係咪啊？我都唔知㗎。嗱，嚟啊！都 OK 啊。嗱，我哋個焦糖都成功咗。雖然咧就真係睇落去多氣泡啊，即係可能加熱嘅時候咧做得唔係咁好咧。加熱得唔夠勻循啦。咁我啲工具真係認真一般啦。始終屋企啲渣嘢同埋我個監粗嚟，都幾有特色啊！嗱，就咁嘅而家狀態，咁啊，起碼叫做我哋呢張方簡簡單單咁就做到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想好食啲嘅，你可以加啲原材料落去啦，即係雲呢拿嘅棍仔啦，原材料嘅雲呢拿。再唔係嘅，你可以買啲雲呢拿油咧，滴翻1-2滴精油落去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呢個咁簡單嘅食譜啦，咁都做到咁上下嘅嘢啦。咁依家個形態咧，其實真係我自己都好滿意啦。雖然咧就有啲泡泡好大個窿啦。咁你當然你出街去賣俾人食，咁又梗係唔得啦。但係我哋屋企做就梗係簡簡單單啊嘛。嗱，咁我哋切嚟睇下咯喎，都有少少泡嘅，不過唔緊要啦，我哋當特色咁去做到咩啫，冇乜所謂嘅其實。係啊，咁記得隻手乾乾淨淨就 OK 啦。咁啊，做翻個大概係三角形。咁我哋呢個咁簡單嘅焦糖布甸就做好咗啦。OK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呢張簡簡單單嘅方啦。雖然唔完美，但係我覺得粗粗地喺屋企食咧，一定都唔差嘅。試翻啖先，加勻呢啲味正啲，焦糖真係幾有咖啡咯 feel。咁喜歡食譜，記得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頻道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有咩意見或者想知啲乜嘢，記得留言俾我，我都會盡快覆翻俾大家嘅。希望大家好似我咁衰衰地都一次 pass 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仔牌嘅黃金糕，哇，好香啊！嗱，整嘢食嘅開心就係咁啦！哇，係咪好靚啊？香口嘅皮，酵母嘅效果，就係要呢啲一絲絲嘅口感。